我哋嚟到香港仔龍匯酒家飲下午茶，原來呢度呢都好多懷舊嘅小點啦，個點心，仲有特惠優惠啦，食粉麵飯呢都係只係38蚊，入邊有雪菜米粉啦、乾炒牛河啦，仲有伊麵啦，其餘嗰啲點心呢，咁呢佢嗌3籠點心，以小點計，仲送1籠俾我哋添。最優惠嘅係水晶餃、水晶蝦餃喎。咧我就嗌咗瑤柱灌湯餃啦、香芋鴨腳扎，仲有鮮蝦菜苗餃，仲有蜜汁叉燒腸。Good job！ 我好中意飲茶㗎，所以咧，我都每一次咧都好中意揾一啲特價又平靚正嘅茶樓啦，咁咧嚟嘆下茶，唔使上到去深圳啊嘛。介紹呢個咧就係伊麵啊，原來咧38蚊都幾大碟喎。呢一個叉燒腸啦，試下食先，打一條食。好大條啊！呢個係叫叉燒腸，入邊個餡都好多。呢個伊麵38蚊。哇！好熱啊，好新鮮啊，好足料啊，又有好多菌菇啊！你睇下，好足料，以咁嘅價錢真係好抵食啊！好多菌菇喎，雜菌菇，你睇下幾大塊。呢個係鮮蝦菜苗餃，你睇好足料，皮好薄，餡好靚。嗰啲菜苗咧好嫩啊嘛，好新鮮啊！好好味。呢個係灌湯餃，呢個灌湯餃幾薄皮。入邊好多餡，又有冬菇啦，又有瘦肉啦，又有乾瑤柱啦，香芋鴨腳扎，大唔大件啊？好大件，大件㗎，好大隻鴨腳啊！好大隻，跟住咧呢個香芋。我好中意食㗎，好中意食芋頭，因為我覺得佢咧綿得嚟咧，好粉好綿，好好味。好大嚿雞肉啊！呢個幾大嚿雞肉？今次我哋喺龍湖酒樓飲茶食呢啲點心咧嘅結帳就係142蚊，又係另一間平靚正嘅酒樓食點心啦。我哋嗌咗3籠點心，佢就送1籠啦。咁仲要大中小點，一律係計小點嘅價錢。同埋咧茶錢咧都好平啦，每一個茶芥都係11蚊，咁啊加1小費。食咗5樣點心啦，包括一個伊麵，總數都係142蚊。
好啦，我哋到此為止啦，下次再出新片嗰陣時再見大家，拜拜。